Kamen Rider DN 又炎上，飾演 DN 嘅變身者護谷工人喺10月22號俾佢嘅經理人爆料，同埋辭去經理人一職。簡單嚟講，係護谷不斷揾藉口，需要有好多唔同物質先會有動力工作，所以經理人就自己俾錢，叫護谷有賺錢再慢慢還，前後都250萬日圓，大概12萬港紙。而經理人爆料嘅原因係因為護谷想要一隻牧羊犬，經理人又賣俾護谷，但最後經理人追債時，護谷就講要棄養牧羊犬，對生命唔負責先係經理人嘅爆發點。目前經理人已經跌咗鋪，因為 DK 井上正大嘅介入，佢叫經理人去自己地方工作，條件係要刪除貼文，亦都有稱讚護谷嘅工作態度好。不過井上補充，佢認為護谷有錯就應該還錢同埋接受懲罰。目前就我寫稿一刻，護谷本人就冇作出回應，反而老婆有反擊，講經理人扭曲事實。但早喺2022年時，井上就有爆料護谷差自己錢，其後護谷還錢後兩人都和好，因為25年時井上亦都恭喜護谷結婚，只可以話呢件事之後要再見到兩人共演似乎難上加難。